朱砂閃電5晚嗱，朱砂就係睇呢一啲，係佢當年做蝕刻技術嘅時候咧，蝕刻工藝嘅時候咧會落嘅。咁你去到一啲真係好重年紀啊，過百年啊、幾百年嗰啲咁樣嘅話咧，啲朱砂有陣時都會浮翻出嚟嘅。其實咁當然如果用料比較少啲嘅咁啊浮唔到出嚟啊，但係呢啲係浮晒出嚟。閃電5晚就係真係攞個閃電去到劈晒佢哋，攞個驢劈佢哋，天地最正氣嘅力劈散佢哋，然後中間點解都仲有一眼有個驢咧，劈落自己度去到增強自身。呢啲咪又係我哋化解咗身邊嘅嗰啲唔好嘅嘢，亦都加強翻自己咯，亦都係此消彼長。呢個概念好緊要，就係我哋好多時唔單止係減少身邊嘅干擾，亦都要增強自身，一次過做晒，以天珠去到旁身護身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